咁我翻嚟講翻即係男女關係啦。若果有一啲所謂唔道德、唔正常嘅一啲嘅關係咧，若果我見到、我知道、我遇到咧，我一定會棒打鴛鴦嘅。呢個我個人嘅做法，一定會咁做，因為喂，你哋唔應該喺埋一齊，就唔好喺埋一齊嘅。當然啦，你話喂有冇誘惑咧？梗係多啦。你諗下，我哋做物業管理，仲要喺內地喎，幾多年青貌美嘅我哋客戶服務嗰啲 reception 嗰啲姐姐啊，或者係好多 concierge 啲管家，全部都係靚女。我哋個標準係咩啊？請男嘅要1.8米，女嘅要1.65米。嗰啲女同事全部都可以算得港姐嘅。咁你諗下咁嘅標準，你話有冇誘惑啊？多到不得了啦！大家好，我係 Emma。做物業管理喺辦公室裏邊嘅時間好多啊，每日工作10幾個鐘頭。咁啊，在所難免會遇到咧，即係同事之間咧好多溝通啦、摩擦啦、嗌交啦，咁呢啲係在所難免㗎，經常發生㗎。咁咧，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即係你話男男女女之間嘅關係，會唔會出現有愛情咧？咁啊，梗係有啦，多到不得了啦。正常嘅情況下咧，尤其是我哋咁多同事係嘛，我一個團隊裏面100幾200人啊，最高峰嘅曾經試過我帶過一個團隊去到都有成400-500人，加埋其他清潔保安，都1000幾人嚇。咁男男女女成日走埋一齊，咁佢哋自己產生一啲嘅關係，咁呢啲好正常啊，係嘛？咁啊，所以我間唔中收到啲紅色炸彈啊，要去飲啊。咁其實嗰個係邊個同邊個結婚嘅時候，我都唔好記得佢乜水啊，都唔記得咗㗎啦。不過你請到咁啊，點你都要去一去啦。佢哋結婚嘅文化好緊要啊。25歲、25歲之後先結婚咧，屬於晚婚㗎啦。晚婚即係遲婚啊！遲婚咩啊？婚假咧多一日㗎嚇。嗱，香港呢樣嘢係冇嘅，係咪啊？幾有趣㗎。咁仲有一樣嘢咧，佢哋拍拖啊、結婚啊，咁我哋都好強調一樣嘢嘅。拍拖正常嘅嚇，譬如你工程部啲大哥啊，英俊瀟灑，遇着過我哋客戶服務嗰啲咁嘅靚女係嘛，兩個走埋一齊，跟住結婚拍拖結婚好正常。咁咧，我都特別都同啲同事講嘅嚇，有3大原則，你喺辦公室裏邊不能夠去冒犯嘅嚇，包括我自己在內都一定要守。第一，男女之間若果走埋一齊拍拖跟住結婚，我係非常之祝福你。絕對係好嘅，我仲要封利是都大封啲添嚇。喺我哋工作上，如果你同一個男同事或者女同事發生一啲唔係好道德嘅一啲嘅戀愛關係咧，咁咧我就同佢哋講，即係如果對方係已經結咗婚，你哋做咗啲咁嘅嘢咧，因為大家都好八卦，大家都中意唱出去，一唱出去咧就全行都知啊。第二，你唔可以做嘅嚇，辦公室唔可以做嘅。錢銀上你唔好收一啲唔該收嘅錢，係嘛？亦都唔應該問一啲你唔應該問人攞嘅一啲嘅着數啊。若果遇到呢啲咁嘅事咧，呢啲係我哋嘅操守啊，你不能夠犯嘅。尤其是我哋特別香港人，廉潔係非常之重要。你話我有冇人走嚟試下行賄賂我，多到不得了啦嚇。咁但係咧，我次次都好醒目，一發覺呢啲唔對路咧，對唔住啦，我唔收得啊！我試過有一次食完飯，有個同事判頭嚟嘅嚇，即係啲 contractor 裝修啲 contractor，咁就遞咗一沓嘢俾我，就話：喂，呢啲係我哋卡片嚟嘅啊，我哋公司卡片嘅，俾你嘅咁樣。咁我話卡片，跟住我揸上手，喂，軟嘅咁樣，軟腍腍嘅。如果卡片係硬噶嘛，係嘛？咁我已經估到咩事啦啊！咁即刻對翻俾佢，喂，我話呢啲唔收得，唔收。跟住佢俾咗我啲同事，叫啲同事俾我嚇，佢以為我唔方便收，叫啲同事代收。我啲同事一交俾我，仲鬧啲同事，我話你千祈唔好玩我，你整死我嘅啫嚇。咁第三咧就係你把口唔好亂咁講嘢嚇，因為你成日唱你以前嘅老細咧，雖然你離開咗嚇，但係你唔好忘記一樣嘢咧，工作上咧你係離開咗間公司啫，但係嗰度啲人仲記得你嘅。你講咗一啲以前一啲同事嘅或者你以前嘅老細嘅壞話咧，一傳出去咧就亂晒龍噶啦。咁我翻嚟講翻即係男女關係啦。若果有一啲所謂唔道德、唔正常嘅一啲嘅關係咧，若果我見到、我知道、我遇到咧，我一定會棒打鴛鴦嘅。呢個我個人嘅做法，一定會咁做，因為喂，你哋唔應該喺埋一齊，就唔好喺埋一齊嘅。當然啦，你話喂有冇誘惑咧？梗係多啦。你諗下，我哋做物業管理，仲要喺內地喎，幾多年青貌美嘅我哋客戶服務嗰啲 reception 嗰啲姐姐啊，或者係好多 concierge 啲管家。全部都係靚女，我哋個標準係咩啊？請男嘅要1.8米，女嘅要1.65米。
嗰啲女同事全部都可以選得港姐嘅。咁你諗下咁嘅標準，你話有冇誘惑啊？多到不得了啦。不過我哋好強調一點，我哋嘅原則就係你喺度工作，你見到遇到呢啲咁嘅女同事，你若果忍唔住把持唔到自己啊，犯咗錯誤，做咗一啲唔應該做嘅事，其實係好快會有人知。唔好以為我唔講佢唔講，大家收收埋埋地下情，邊個知啫？梗係唔係啦，一定知嘅。好八卦嘅啲人一講呢，你以為你喺北京、香港啲人唔知啊？但係其實係背後個個都係講緊你嘅閒話。工作可以做得唔好啊，你可以鬧我，你可以炒我。但係如果你犯咗呢啲錯誤，你係冇辦法翻到轉頭，因為人哋會好八卦咁傳出去。呢個呢個總經理啦嚇，成日搞下邊啲女同事嘅咁樣。嗱，你諗下，俾人一咁講，你喺呢行仲想有得做嘅咩？冇可能有得做㗎啊！咁所以咧，做我哋物業管理咧，其實都要好重要咧，就係我哋嘅操守啊。男女之間，尤其是辦公室裏邊啊，有陣時都會遇到。如果佢哋嘅男女同事係拍拖結婚咧，我祝福佢，甚至乎咧，我只會要求一樣嘢，就係唔好喺埋同一個盤啊！譬如大家都係 A 盤，咁啊有個同事調去 B 盤咯，咁啊大家你哋繼續來往係冇問題嘅嚇。咁但係咧，若果有啲咧有陣時夜晚，喂，我有陣時會 like check 嘅，我亦都遇過翻到嚟 like check 嘅時候撞到啲同事 office 裏邊做緊啲不論即係唔係啲幾好嘅一啲嘅行為啊！我唔係未遇過，好啊，對唔住啊！Office 係唔係愛嚟俾你亂嚟搞震嘅一個嘅地方？辦公室就係工作嘅地方。唔該，你喺出邊，你去邊度我唔理你嚇。我亦都想提一提啦，喺尤其是中國大陸啊，男女嘅比例其實係好接近嘅，但係城市同鄉村嘅比例係失衡嘅。咩意思呢？喺鄉村呢，係男性多過女性好多嘅，所以出現嘅現象就係男性娶唔到老婆。喺城市，尤其是大城市，北京、上海、廣州、深圳呢啲咁嘅大城市咧，就調翻轉嘅，就女性嘅，尤其是係單身嘅女性咧，係比男性多好多嘅。咁所以咧，譬如好簡單，我之前我公司同事淨係講人事部HR 人力資源部，20個部門同事裏邊有20個人。除咗男嘅佔咗都係4-5個啦，大部分係女士。阿頭嗰2個經理同副經理咧係女士結咗婚，其他嗰啲大概有14-15位同事咧係單身，全部都係女性都係條件都唔錯嘅噃，無論係樣貌啦、學歷啦、工作嘅能力啦，各方面都好好嘅。但係咧就係單身，佢哋都不約而同都講，佢哋好想結婚。好想揾個男朋友，但係冇咁所以咧出現呢個情況其實好普遍。我喺北京嘅時候亦都係一樣。北京有好多我喺總公司同事上高，大部分嘅女同事，好多我遇到嘅27-28歲一直單身。另一種咧就係20歲都唔夠就結咗婚，但係22-23歲離咗婚，生咗個細路仔，然之後個細路仔就留低咗喺鄉下，就父母代佢養自己一個單身女仔離咗婚㗎啦就去喺大城市嗰度打拼。其實呢兩類型嘅女性嘅單身係非常之多。若果你係一個單身嘅男性喺工作崗位裏邊，你係仍然係好正常嘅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基本上係唔使追女仔嘅，嗰啲女仔自然會嚟追你㗎啦咁所以即係亦都有唔少啦，即係有好多啲做領導㗎啦，高職位啲高管啦咁老婆唔喺身邊咧，就容易犯上錯誤。呢啲咧其實屢見不鮮啊，尤其是我哋香港人就係香港人又唔係話特別馨香嘅，但係咧某程度上有一個光環嘅，所以佢哋啲單身嘅女性特別見到啲香港嘅男性咧，尤其是仲要單身添，一定咧蜂擁咧埋去㗎啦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有機會咧再同大家，如果你有興趣去問我嘢咁我可以咧就喺留言嘅裏邊咧我就覆返你嘅